而家俾人監視緊，因為嗱，我而家喺平石公園。今日咧就同我個老 best 一齊去玩啦。好慶幸呢個公園係冇人嘅，可能大家10號風球之後咧都冇咩人想出街啦，係咯。哇！做咩啊？有隻嘢啊 ！OK。咁難免咧都係會有少少昆蟲咁啦，咁我哋唔驚噶嘛，係咪？我入唔到去。你好似嗰啲螺殼啊，即係你係嗰嚿肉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擺低啲嘢先啦，而家。呢個係咪有個升降台㗎？呢個咩升降台啊？之前嗰度有個升降台冇咗咯。我要千秋嗰塊。OK。辣唔辣㗎？還好。第一試過。喂！哦，好痛！佢係軟㗎。大家要好好學識呢個英文生字 monkey、rabbit、on。喂，我覺得離譜到似 AI 啊！呢個程度，師兄啊！呢個珍珠好多蟻啊，裏面好屎忽爛。Be friend，好靚啊！我都覺啊，佢真係好靚啊！喂，佢真係有嗰種，係啊，好優雅嗰種咧。係啊，有種孔雀 feel 咁嘅。好靚女啊！好瘦啊，好苗條啊！睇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你講咩話 ？subscribe。係 subscribe。OK。OK， 咁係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我哋而家要歸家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個羅賓啊，唔係，咁你要一巴咁樣嗰個。哦。OK，幾好，定格喺嗰度條邊嗰啲。